輸咗嘅人呢，係唔會再贏㗎。My fearless heroes of dystopian glory。佢話輸咗嘅人唔會贏返，我哋就贏俾佢睇。嚟啊！我哋女仔本身打機要叻過啲男仔，係要叻過佢哋4、5倍先得。你出埋啲活動咧，擺啲 post 咁樣，就話自己職業電影隊，收皮啦，電競隊。啲人當我哋花生咁食嘅啫，我哋越墮落，佢就越開心。有啲嘢放棄咗，就再堅持唔返。認真打？係。我唔中意輸啊！仲有得打，唔好自己判自己輸。佢哋越唔想我哋打，我哋就越要打。我哋從頭嚟過。